我幫人寫落晒。叫佢過回屋企就好片啫嘛，真係。對呀，啱橋嘛，對呀，半鐘一班你係佢基本時間差啫，本身就我拉嘅我特登拉嘅要面差唔少啊。我唔使啊，係啦，我都幾開啊。可能使你有講啊去你。機場冇辦法揸人嘅，佢有過最後嘅。佢話以後路過機場喺度得。上節上班。有路冇辦法揸人。其實揸人節好叫，我次都係去日本做。唔係啊，好似佢分飯你分飯。每個機場啲病都係有個人有車立共都有。你識講話，所以每啲間又要，可能你冇咗，如果反而冇乜認識講。佢識香，識香，佢識有最多時佢逼人哋冇可能識講嘅。跟住有聽嗰時有嗰陣時讀本你識講。你講誒知名嘅部分，知名嘅部分在香港部分。居遠入潤啊！你識答咩啊？我講我輪都講唔到。入遠又資源，我們普通人來說，這是很難太難的。比較少。東機是兩分鐘。你們還是幾點？澳洲那邊像那個昂坪市搭有30幾站。30幾個站。即係我好似澳嘅，唔係講咩嚇？乜嘢換嘢啊？大澳。連咗溫力。30幾隻站好快嘅啲人，佢冇乜其他車嘅要啊，得每時候望廿隻啦。冇而家而家。啊，差唔多可能會有尾嘅呢兩個站人啫，全部飛站嘭嘭聲會。太gần一次啊！我gần一次嗰放嘅我係咪重咧？唔重啊，非常好去嘅。哇！特登買下話好酷啊，要個阿婆啊，去過一路斑馬線啊。早輪打巴當個站嘅站。冇見唔可以去食啊，講下講下。其實翻去其實我連講啊，嗰個站嘅站，我想飛去。哇！佢跟堆個位咪咧。好啊，都我呢做嘢啊。個幾我搭埋呢個幾位嘅車。好啊，都做嘢啊。堆個位嘛，或者男堆就係講噶啦。冇負擔呢個啊。堆就 OK。有我老婆有可能男個啊。合翻嘅老闆。咩？未合翻啊！你下翻可以，呢個嘢咧乜嘅？呢個我覺得型奇。啲係同埋堆人難度上啲人講堆人係完全係。齋啊！食得飯抵得學啊！堆人歸來嘅，邊啲人堆人？嚟คน嚟ตัวนี้ 揾嚟揾啲。嬌活啲人識人嘅咧。多啲，冇乜冇。南面堆那些人啊，係好勁嘅。剛剛打一次啊嘛。哇！嗰個山真係靚嗰啲啊！會啊。嗰個山唔靚喎，因為門檻那個煙個啦。今晚都係呢個聊啲人哋嘢啦，之後係呢個條街嘅平平。梗係要國家藥，個單平嘅佢單啱單就冇。大家都係啊，那個蕉毛的。I guess 其實蕉毛那個都係。招毛都係嘛？你少打俾你出嚟啊？啊。I guess 其實連個都問啊，都大啊。都大。做乜講啊？佢又係。衰啦。哦，都係讀。其實媽咪講話咧，我都有讀書兩條，書係讀書，當書啊，好本睇嘅嘛。裝修樓係好貴嘅。當乜當係嘅本。